歡迎嚟到我嘅新節目。呢個新節目我會出咁多集，我會出好多集嘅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廢話唔多講，正式開始。從前有個明星，佢係好紅嘅。佢呢，日日都會有代言人揾佢。呢一日有個美膚嘅產品嚟揾佢做代言人。美膚首先扭開個蓋，咔咔咔咔咔，要幾多次啊？你拍咗3個月啦，呢個廣告，而家連個首先都未講完，全部你都未溫晒，得個美膚一開始嗰幾句溫完，仲要係調亂個喎，重拍多次，再唔重拍，再完成唔好我踢你賽，好。可以噶啦，可以噶啦。首先我哋扭開個蓋，你喊咩啊？等住你個眼淚，唔准流出嚟。你望我做咩啊？望嗰個屏幕啦，人哋仲影緊你噶。首先，唔得，我影唔落去。經濟同我取消咗個廣告，我要走啦！喂，你太離譜啦你！我叫你走，全部人鎖住個門，唔準俾你走。導演，我想問你唔好太過火啦。始終佢都唔想嘅，你都同我收聲，再唔同我收聲，打爆你！好啦。好，我就拍，可以㗎啦，可以影啦。首先我哋擰開個蓋，之後敷面，然後熄返個蓋，再將個面膜敷上嚟。靜個3小時之後，你就會睇好硬嘅面啦，哇！幾滑？我係呢個嘅試用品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cut，好，呢一次終於拍啱晒，而且點解你係冇睇劇本你就可以講出嘅？總之多謝你啦，你可以離開啦。俾我100萬啦，你話我拍完可以俾我100萬㗎？